掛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啊呢度咧就拖咗地噶啦。啊，呢件衫又係啦，拖地噶啦，又係拖地嘅。咁啊，你話咯，點晾衫咧？房屋儲蓄資近四億元，為300,000個公屋户額外加裝晾衫架。其中彩福村是第一批完成安装的屋村，但由十月至今问题开始涌现。我伸只手出去都掂唔到嗰度。咁你话咧，叫我点晾衫？我真系觉得房书做嘢，佢系得个做字，但系实唔实用呢样嘢，佢完全冇考虑到。我唔敢用咯。敢用啊？哦，因为我第一。我啲衫褲咧就變咗生鏽，我條褲啊，如果白色咩時候變咗生鏽嘅，啊，咁我唔知俾太陽一曬咗，咁啊變咗洗唔甩噶啦。同村嘅另一個單位晾衫架就有生鏽嘅情況，我哋呢一日邀請驗樓師上門檢驗。啊，黐落咧黐唔到嘅。唔係鐵嚟嘅，用咗呢個磁鐵去做測試啦。咁啊，發現咧，其實的而且確佢係一個不鏽鋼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相信咧個，因為用嗰不鏽鋼料裏面咧有好多嘅雜質啊，咁形成咧表面好容易產生啲氧化咧，導致咧出面出現咗大量呢啲鏽斑。咁啊，清潔上面都相當之困難。而事實上咧，因為個物料上面出咗問題咧，我相信就日久之後咧，個鏽斑嘅情況會越嚟越明顯同嚴重。主要個原因咧，我覺得喺房署做新屋村嘅設計嘅時候咧，冇真正諗到咧，市民係應該係喺邊度晾衫或者點樣晾衫。咁所以大家都成日都講啦，喺公屋地方附近，衫咧就係周圍晾嘅。咁所以希望喺嚟緊嘅新屋村曬衫咧，呢個問題咧，佢係要擺上去設計入邊，包括有公眾嘅曬衫區，係俾市民咧去曬一啲大型嘅，譬如棉被啊、床單啊呢一類嘅。第二咧就佢每日嘅衫褲鞋襪嗰啲，究竟喺邊一個位置去曬，係最能夠方便到市民咧？咁呢兩個咧，先可以去解決到即係市民曬衫嗰種需要。房屋署表示，晾衫架的承办商提供安装后3年保养，居民如果发现物料有问题，可以向署方反映，再安排承办商跟进。又说晾衫架的高度是考虑居民能够在安全范围里面晾晒衣物。东网记者何子豪报道。